大家好啊！我係一屋四寶嘅 Yan 啊，今日咧就帶大家嚟到大阪市嘅旭區睇一個一戶建。呢個一戶建咧就並不是買賣嘅，而係租嘅單位。順便可以同大家講下喺日本租樓有啲咩注意嘅事項啊嘛。睇咗樓先。哇！入咗嚟咧有一種新嘅裝修嘅味道啊！呢一層樓咧就係2024年嘅3月嘅時候落成嘅，咁而家係暫時未有人住過，所以係算係一間全新嘅樓嚟㗎。咁入到嚟玄關呢度咧都好寬敞啦，整咗一個鞋櫃。咁成間屋咧有2層高嘅，一樓咧就有客廳同埋浴室同埋廚房嘅。咁呢個客廳嘅面積咧就係17.5貼，哇，好寬敞喎！而且咧有落地玻璃窗，出面就應該係停咗自己架車啦。另外一面咧就係廚房，咁廚房都應有盡有洗碗機啊，仲有呢個烤爐、明火煮食、抽油煙機呢啲全部都有晒㗎啦。浴室就喺呢邊，呢邊就係浴室啦。沖涼房、暖氣、抽氣全部有晒，咁呢度就係擺洗衣機嘅地方、梳洗地方，同埋咧佢呢個仲有個收納櫃喎，幾好喎！喺沖涼房呢度有個收納櫃。咁一樓大概就係咁樣噶啦，同埋最緊要就係咩咧？洗手間。我哋上去2樓睇下，2樓咧就有3個房間嘅。跟住我哋嚟到2樓啦，2樓咧總共有3個房間同埋1個洗手間嘅。我哋先睇下最大嗰個房間先啦。呢個係最大嘅房間，有8.3貼，仲有一個衣帽間。跟住就係一個第2大嘅房間，一個6.5貼嘅房間。哇！有好大個衣櫃啊，同埋咧呢間房係有露台。呢間屋嘅門口啦，同埋露台嘅方向咧都係向南嘅，所以而家冬天啦，出面其實室外嘅氣溫係得幾度，我都覺得係好暖、好舒服嘅。再睇埋第3個房間，5.4貼嘅房間都係好夠用啦。一間單人房嘅話，同頭先咧6.5貼嗰個房間嘅露台係相通嘅，佢仲整埋個晾衫架喺出面，喺呢度晾衫應該真係好快乾喎！你睇下而家個太陽幾好，你睇下又係一個大衣櫃啊，收納空間呢間屋係好 good 嘅。洗手間就喺樓梯嘅旁邊啦。好啦，啱啱睇完呢一間標準嘅一戶建啦，基本上同買賣嘅房屋睇嘅一戶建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啫。但係最緊要咧就係你嘅生活所需啊嘛。呢度咧就位於千林商店街，可能遊客唔係太熟悉呢條商店街啦，但係咧喺呢度生活嘅話係非常之方便嘅，因為其實商店街都成100幾年歷史，裡面有200幾間鋪，附近又有業務 super， 你要行過去地鐵站咧，谷丁線只需要4分鐘嘅啫。所以地點嚟講的而且確係唔錯，唯一美中不足嘅就可能係泊車嗰度啦，因為佢個停車位好大，但係佢條路比較細。如果揸大車嘅朋友咧，真係要考考你嘅技術啦。呢個單位咧而家嘅租金咧就係185000 yen， 相等於港幣係咪9000零蚊左右啊？大家又覺得如何咧？咁其實咧有興趣過嚟日本生活嘅朋友啦，咁當然衣食住行住係一個好重要嘅事情啦。咁除咗你話買樓之外，租樓其實都係可以嘅。咁但係喺日本租樓嘅時候有啲咩要注意呢？就係一般嚟講咧，你租樓嘅時候咧，其實都要俾一啲嘅額外嘅費用，就係叫敷金同埋禮金啦。禮金係咩意思呢？顧名思義咧，就係禮物送咗俾你之後咧，就冇得攞翻㗎啦嘛。咁禮金係通常收幾多呢？以呢個單位為例咧，佢就會收呢個單位嘅租金2個月嘅禮金。咁其實係每一個單位都唔一樣嘅。咁其實就真係睇下個業主自己點睇啦。哇，覺得我呢間屋好值錢、好有保嘅，咁佢咪收多啲咯。咁仲有另外一個咧，就係叫做敷金。敷金咧就會類似我哋嘅按金啦。咁你
交翻間屋俾人哋嘅時候，如果係冇問題嘅話，咁就退翻俾你。但係如果你有其他地方需要損毀啊、維修嘅話咧，咁佢咧就會喺嗰個租金裡面扣㗎啦。咁如果住1年半載嘅，咁可能就冇乜特別嘅嘢啦，咁還翻俾佢。但係有陣時租屋嘅話，可能你租多5、6、7年嘅話咧，真係好難免啊個牆紙貼個月曆啊，或者係有啲小碰花碰撞嗰啲咧，其實佢都會喺呢個租金裡面扣出嚟㗎。因為基本上你間屋租俾你嘅時候咁樣，你還翻俾佢嘅時候，佢係希望一樣樣嘅。咁我哋而家呢間屋因為係一個全新嘅單位，有好多地方都冇燈啊、冇冷氣啊、冇雪櫃咁樣嘅。咁可能有陣時，我住嘅時候梗係要買㗎啦。到搬屋嘅時候，個冷氣我唔搬走啦，送埋俾個業主啦。個業主係未必會要㗎，因為喺日本呢度嘅咧係抌垃圾都需要錢㗎嘛。咁個業主又唔知你呢個電器用到咩程度，哇過晒保養要維修，咁可能又係一筆錢。跟住抌垃圾又係一筆錢，佢唔好煩啦，不如你全部搬晒走啦。咁有時可能如果你租嘅時候唔係喎，個業主已經包埋個冷氣俾我哋㗎咯喎。咁包埋個冷氣俾你嘅話咧，個保養咧其實一般咧都係會跟嗰部冷氣機嘅保養期。如果保養期已經過咗，要維修各樣嘢嘅話，好多時都係租客自己負責啦。即係咁講，唔通個電燈泡燒咗，你又 call 個業主上嚟換咩？咁佢都唔會咁得閒理你啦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合理嘅做法嘅啫。租樓除咗租金、禮金你俾得起錢之外咧，仲有啲好重要嘅嘢，就係基本上咧，你都需要有日本嘅在留資格嘅。咁當然間屋越大或者佢條件越好啦，咁當然業主就會越緊張㗎啦。咁基本上咧，你租屋咧都係要買火險㗎啦。咁每一間屋嘅大細啦，或者係佢嘅樓齡唔一樣，可能個費用都唔一樣嘅。咁好似以呢一間啦，95平米嘅新屋嚟講，佢咧就需要2萬yen 2年嘅火險嘅。另外咧，仲有一個額外嘅費用咧，就係一個保證公司啦。如果個租客真係交唔起租嘅話，保證公司某程度上會負責一部分嘅費用嘅。咁所以咧，對業主嚟講呢件事係咪好重要嘅事先？保證公司有機會係業主揾俾你，我指定一定要用呢一間，又或者係個地產公司幫你去揾保證公司啦。咁保證公司都會同你做出一啲嘅簡單嘅調查，例如打個電話俾你，喂有冇人聽啊？呢個電話係咪真係揾到人㗎咁樣？咁仲有咧就係錢咯。咁保證公司咁佢每個月咧會收翻可能係1000yen 到3000yen，總之幾千yen以內嘅一個費用啦。咁呢個都係需要租客自己去承擔嘅。除咗保證公司可以用錢解決到之外咧，有陣時咧仲需要多一個保證人嘅。呢個保證人嘅意思咧就係一個擔保人啦。所以有陣時點解話外國人喺日本租屋會比較困難呢？好似日本人咁，如果我畢業出嚟，我又冇 background，又冇入息證明，又未揾到工，我又想租屋嘅，咁佢可以揾佢兄弟姊妹啊、爸爸媽媽啊做一個保證人啊嘛。咁但係我哋外國人嚟到，屋企人又唔喺身邊喎，邊個同我哋做保證人啊？咁就可能要揾你嘅朋友啦。咁每一個保證人可能佢需要嘅條件唔一樣，有啲就話你住喺日本嘅保證人就搞得掂啦。有啲咧佢要求高啲，係一定要日本嘅 passport， 一個日本人嘅身份先至可以做到你嘅保證人。同埋你都知啦，保證人其實即係擔保人嘅意思，所以你要揾呢一個人咧，其實都未必係咁容易㗎。我自己咧以前喺香港生活嘅時候都有租過樓，咁有陣時又諗住方便啊，或者係慳翻啲啦。喂，我可唔可以一次過交晒1年2年租？咁就唔使煩啦。咁你可唔可以計平啲我啊？咁樣，但係喺日本呢度咧係冇呢個概念嘅。你交1年租、2年租，交晒俾佢都好啦。我以上所講嘅咩保證公司、保證人要經過嘅程序，佢都必須要經過嘅。因為租一間屋俾你，其實個業主就睇得好長遠嘅，佢未必係1年或者2年噶嘛。我哋呢邊簽租嘅合約咧，基本上啦嚇，我哋香港咪叫1年生1年死噶嘛。其實大致上個概念都係差唔多。咁1年裡面，如果你要搬走嘅，咁通常我哋就2個月之前通知啦。咁如果你真係未夠1年，咁可能仲會有啲嘅額外嘅費用，你係需要支付。1年之後你要搬走，就1個月之前通知。2年你冇咩特別嘅情況發生，又冇聯絡又冇成嘅，個合約就會自動去續嘅。當然啦，合約嘅嘢係可以改噶嘛。呢啲細節位嘅話咧，就可能每一間屋都未必一樣，但係大致上就係咁樣噶啦。咁你話
租咩交2年租、3年租嗰啲，其實哇你一租咁個業主有機會預你可能租10年噶嘛，咁對佢嚟講其實真係冇咩意思嘅。最緊要就係個保證公司、保證人，同埋你日後住咗落嚟之後，你係咪一個好嘅租客咧？準時交租，保持呢個區域呢個地方嘅清潔，係咪咁樣咧？咁呢個都係一個對業主嚟講，大家將心比己係一個好重要嘅事情啦。唔好嘈親人啊，唔好滋擾到人之外咧，咁仲有啲規矩你係需要守嘅，就係本身間屋俾你養寵物就養寵物，唔俾就唔俾啦。咁同埋佢租俾你呢間屋嘅用途都係好緊要嘅。因為有陣時有啲客人咧，可能做經營管理簽證嘅客人啦，特別係咁佢需要一間房愛嚟做 office 嘅，好似一屋四寶間屋咁樣啦，1樓 office， 2樓就係住嘅，咁冇問題，因為我哋自己買落噶嘛。但係租俾你嘅時候咧，嗰個租約係點咧？係商用啊，定係自己住宅嘅用途咧？呢個就係好緊要嘅情況啦。因為你話要 home office 自己喺屋企做嘢，咁你閂埋對門唔影響人，當然係冇問題啦。但係如果你個租約裡面係冇講到可以做 office 嘅話咧，咁就有機會影響經營管理呢個簽證㗎啦。咁呢啲細節位咧就要注意啦。咁每間屋都有佢好有佢唔好嘅地方，最緊要睇下適唔適合自己生活嘅啫。咁呢間屋你又點咧？你會俾幾多分咧？或者有啲乜嘢單位再想睇下，有咩地方想再知多啲嘅話咧，可以留言俾我哋。仲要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喎。多謝你支持我哋一屋四寶啊！拜拜。